長讚你哋啊，好一流嘅。會長讚緊你哋啊！啊，伍家太極劍咧就叫劍籤咧係靈活輕盈，矯若游龍，龍飛鳳舞而見稱。佢個步法走得係比較輕盈、靈活，斜中我哋帶正位。劍法有點、提、劈、掛、撩、刺。步法就以穿住步嚟見稱，因為伍家比較咧要窄窄少少嘅，所以咧走嘅係穿住步。劍嘅特色嘅手法咧，係有左右手劍嘅。好多謝呢3位師傅啊！咁啊。